Hello，各位師兄，好耐冇見。咁就唔係話我懶，冇發片更新，而係近排去親啲會所，感覺都差唔多撚樣，搞到我都唔知道介紹乜嘢好。今日過嚟東門呢間店，算係有啲特色，整體日式裝修，比較有格調。呢間店叫做千葉水會，可以從世步站行過嚟，喺漢庭酒店2樓。上到嚟就係前台大廳，呢個好似係關羽定張飛啊，應該係關羽啊，攞住把四人刀，估計係攞嚟驅邪用。講真，睇到呢個前台就知道有料到，裝修得比較用心，天花板仲吊咗好多燈籠仔，成間店日式風格，統一到似日本街，搞到我以為自己好似去咗東京熱，唔係，係東京先啱。如果前台嘅靚女着住和服，感覺就更加好咯。然後入嚟沖涼房睇睇，整體走原木風格，更衣櫃表面類似藤席嘅紋理，數量唔多，應該60-70個啩。毛巾望上去都算乾淨。左手邊有個乾蒸房，大多數牆都慳皮唔夠乾淨，就算有嘅話，溫度都唔會好高，畢竟維持高溫比較嘥電費。千葉呢度嘅乾蒸房夠晒熱，撳下水掣流水出嚟，石爐馬上散發大量熱氣。旁邊仲有一桶鹽，真係落足料。聽聞話借助鹽嘅療效可以促進新陳代謝。再過嚟沖涼格望望，一共就6個位，唔多啦，不過都有布簾，隱私性相對好啲。裏面嘅衛生程度都算 OK。呢3個唔知乜撚牌子呢，未見過。沖完涼去大堂，服務員即刻送上一碟水果。梳化位有獨立電視，睇睇節目。係咪冇交電視寬頻費用？切咗幾個台都睇唔到。要睇節目就望上面嘅大投影咯。大堂分咗左右2個區，位置唔多啦，過道闊落，唔會覺得逼。大堂仲有餅乾零食提供，覺得熱氣嘅話，仲可以執翻劑羅漢果涼茶飲一飲。咁話時話，好少見會所提供涼茶。再過嚟房區睇睇，房間條走廊9曲13彎。搭配呢啲日式風格，有啲似鬼滅之刃無限城，行多幾步都容易蕩失路，可能要學炭治郎咁問路先得啦。值得一提嘅係呢度嘅廁所同樣都唔差，比其他店乾淨一啲，鏡面雕刻咗啲花紋，同呢個環境好搭，睇得出真係落咗心思考慮。廁所位普通踎坑，唔係馬桶。咁我個人喺公共場合其實就唔多中意用馬桶，唔知各位師兄中意踎坑定馬桶呢？然後揾個師傅帶落去房間睇睇。入到房間，全榻榻米式設計，床墊仲軟過棉花糖，牆壁係神來村涌嘅浮世繪，日式氛圍好濃。咁房間裏面有好多木頭，所以最好就唔好食煙啦。出返嚟走廊望一望，兩邊鋪設咗啲白色石仔，每間房門底下仲整咗啲發光燈，整體風格真係好有格調。望住有種去咗日本江戶時代嘅錯覺。前面呢個雪櫃得礦泉水，感覺比較慳皮喎，擺啲日式抹茶飲料會好好多啦。走廊好長，房間數量其實都有唔少。我睇沖涼房啲櫃唔多，仲以為呢間場比較細間。前面應該就走廊盡頭啦。總嘅嚟講，千葉水會都算係有特色嘅一間店，日式風格統一，環境溫馨舒適，仲配有鹽療乾蒸房。不過呢度離地鐵口有少少遠，各位師兄預約好時間過嚟嘅話，最好提早啲時間啦。咁今期影片就介紹到呢度，下一期再見。